四，係禮拜四，唔係禮拜四喺依度，唔記得啲幾。我哋黑媽媽出發，因為我哋為咗要去 Hot Spring 啊。跟住咧，司機大佬咧係4點鐘起身。Good morning，Good morning。我哋上車啦。啲窗咧結晒冰啊！我哋未到中途站廁所位啊，尿 break。我哋就去到呢度 V 個 V 先。我哋入咗嚟呢度啊，有呢度叫做Toad River。好靚啊！仲落緊雪添啊！我哋應該仲有個零鐘頭先去到我哋個 Hot Spring。佢哋話 Hot Spring 到咗之後咧，可能仲要行10分鐘左右到先到咁。你睇下我後面，真係加拿大嘅景色，每個地方都好唔一樣。呢度真係好靚，好凍，凍嘅地方可能係特別靚。就係我哋到達嘅地方，呢個就係廁所位啦，好靚啊！呢度廁所都靚過人。去過廁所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進入到呢一個 Hot Spring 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就行入去啦，好凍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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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哋要應該大概行10分鐘左右。我哋應該要帶手襪，但係我冇帶到，喺背囊，因為都幾大風。好靚啊！呢度望下。呢度真係唔着雪 boot 唔得，即係冇風就 OK， 你有風真係會比較凍一啲。呢邊已經係有熱嘅水啦，我哋啱啱行咗呢段路啊，我哋行咗一大段路啦，大概5分鐘左右啦。咁我哋依然都繼續行緊，都有啲凍啊！呢條路係啊，哇我已經落咗嚟啦。即係你話相機人，哇！但係都熱熱地。哇！非常之暖啊！即係咧，你行完10分鐘之後咧，你再落嚟真係超舒服。哇！好舒服啊！呢個位好舒服啊！我哋所有人喺晒呢個溫泉入邊，好靚，真係天公造美，又有太陽又靚。呢度咧好特別嘅，有啲凍啦，有啲熱嘅area 咁樣嘅。咁你睇下我身後面，好正。我哋而家涉山咩水啊？攀山涉水咁樣過去另外一邊，去遠水啲嘅地方，我哋去行去嗰邊，睇下有咩風景先。
我哋過咗去隔離嘅地方，我啲頭髮已經變咗冰柱啦。嗰邊的確係暖啲嘅，但係呢邊咧清幽啲咯。但係就即係都係咯暖咯，因為而家呢個係-17度嘅環境底下咧，其實你落到比較暖嘅水已經覺得係暖㗎，不過唔係熱咁解咯。我影下啲冰柱俾大家睇下先。真係喺呢個世界點解可以有咁靚嘅地方？搞笑好棉花喎。好白痴！已經換翻好衫啦，我哋又係行翻頭先條路出去。頭先個感覺係超爽，因為咧行過咁凍嘅路啦，然之後去過咁正咁天然嘅溫泉啦，跟住你就會覺得哇！一落水嗰下係好暖嘅咁。咁為咗想睇得多啲嘢，跟住我就去咗隔離個 pool 嗰度睇。跟住點知嗰啲水咧係好凍，因為我哋由嗰個腫流出嚟嗰個溫泉就流咗落去咁樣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去咗隔離嗰個山窿嘅時候就好凍啊，超級凍啊！但係個感覺係好正嘅，因為真係好靚，好值得去睇下呢個景咁樣。但係浸咗2個鐘真係，可能2個鐘都唔夠，我覺得應該要浸耐啲。不過我哋冇乜時間啦，我哋而家要去下一站，因為我哋搭車嚟嘅時候都3-4個鐘頭，所以我哋而家又要翻去啦。但係攞個係今日冇啊，我唔記得咗你攞住我睇下嗰個居田隻羹，我未食㗎。但居田影埋嗰嚿嘢，快啲去到好正啊！哇！我哋又嚟到呢度嘅景點啦，觀光位